大家好啊，又係我啊，大家嘅斯文仔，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 啦。咁今日咧嚟到咗火炬嘅呢個榮富明珠1號呢個屋苑，帶大家嚟睇一下呢度嘅小區。咁呢度嘅話咧係屬於中山嘅火炬，即係我哋中山嘅東部啦。咁呢度嘅話咧所在個位置咧，距離呢個深中大橋嘅話咧就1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咁呢度咧喺呢度可以實現1小時嘅呢個深圳中山1小時生活圈嘅。咁呢邊嘅話咧係我哋嘅深中通道特首站喺呢度嚟噶啦。咁呢度嘅咧，你如果想要去深圳嘅話咧，就大概咧45分鐘就可以到深圳嘅前海噶啦。咁而家嘅話咧，呢度新推出咗我哋6棟啦。咁而家佢一個價錢咧就係9500起嘅。咁在售嘅一個戶型咧就116方到142方嘅。咁呢度嘅話咧，你想要改善啊，或者咧嚟首次置業新房啊，用嚟做分房啊，都可以選擇呢度嘅。咁喺呢度嘅話咧，配套方面咧，生活配套方面咧係非常之齊全嘅。咁呢度去到我哋嘅張家邊啊、商業街嗰度咧，就大概咧係步行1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如果你揸車嘅話咧，3分鐘可以到達。咁到呢個1+1啊，同埋呢個大型嘅商場啊，都係可以到嘅。我哋火炬嘅一個中心位置，佢係屬於火炬比較中心嘅一個位置嘅，咁可以滿足到大家日常嘅一個衣食住行啊，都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一齊去實地考察一下，我哋一齊去片。咁 OK 啦，而家咧我哋行入咗小區呢邊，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6棟嘅樓下啦。咁先帶大家嚟睇下佢嘅6棟嘅一個架空層。嗱，入嚟嘅話咧，你可以見到我哋架空層呢邊咧係整咗一啲飯會所嘅。咁到時咧小朋友咧可以喺呢度玩啦。咁呢度入戶大堂咧，亦都係做得比較高端嘅，佢同豪宅咧係有得一比㗎。咁你見到我哋嘅一個入戶大堂啦，嗱，挑高嘅一個設計，咁佢係2梯4伙嘅。我哋而家加推緊嘅6棟咧，我哋係2梯4伙嘅。你見到佢嘅呢個電梯啦，亦都係比較高大上嘅嚇。咁呢個度嘅話咧，你想要改善嘅話咧，揀呢度係實唔會錯噶啦。咁 OK 啦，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我哋6棟嘅而家加推緊嘅呢一棟嘅實體樓嗰邊啦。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18樓嘅。咁先帶大家嚟睇一下大面積嘅啦，大戶型嘅啦，143方嘅。我哋由大睇到細嚇。咁先嚟呢一邊咧係我哋嘅呢個143方嘅。咁143方咧係做到咗4+1房嘅，4房2廳2個洗手間嘅。咁咧我哋而家睇嘅咧就係佢精裝交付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噶啦。嗱，入門咧係一個木製嘅防火門，智能適合一個智能門鎖。嗱，如果你選擇大裝修交付嘅話咧，咁樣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呢一邊咧仲有翻佢嘅一個玄關櫃嘅預留位嘅。哇！大家可以見到入嚟，見到佢呢度。呢個廳係超大嘅嚇，咁而家先帶大家嚟睇下佢廚房嘅一個佈局啦。咁我哋呢個142方咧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咁呢啲你見到嘅櫥櫃啊、抽油煙機啊、灶台啊，都係精裝交付嘅一個交標嚟嘅。咁呢度咧仲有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預留位啊。咁呢邊對翻出嚟咧係飯廳嘅位置，你擺一張大嘅圓形嘅餐台咧係完全都唔會影響日常嘅走動嘅。咁呢一邊咧對翻出嚟咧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嗱，佢生活陽台嘅話咧係睇過呢個廣州銀行嘅。咁呢個咧係贈送嘅嚇。咁跟住咧過翻嚟，
佢呢個客廳為4米大、4米嘅一個開間客廳開間，跟住對翻出嚟咧係一個南向嘅7米嘅景觀陽台啦。咁佢係可以直接咧睇小區嘅園景嘅同埋山景嘅個 view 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個陽台嘅話咧係連接咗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嘅。咁我哋睇完咗客廳啦，同埋呢個飯廳啦，咁接落嚟咧就帶大家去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嗰個佈局啦。咁先嚟嘅話咧係我哋呢個頭先連接咗陽台嘅呢個次臥啦。咁佢嘅一個闊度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嘅你到時作為一個長者房兒童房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跟住呢邊對過咧係我哋嘅呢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咁佢洗手間咧亦都係比較闊嘅，唔會話好逼結嗰種感覺啦，俾人。如果你係選擇裝修交付嘅話，呢啲都係有齊晒噶啦。咁呢邊咧又係其中嘅一個房間，咁你可以見到佢嘅通風同埋採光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一邊咧呢度係我哋第3間房你呢邊咧可以做兒童房啦，或者書房仔啦，都係得嘅。咁最後咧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咁我對過咧係一個超大嘅飄台咧係幫大家打咗嘅。如果係你選擇大裝修嘅話，亦都係南向嘅，佢嘅通風採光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個142方嘅話咧，佢呢度嘅贈送面積咧係高達咗25個方㗎。咁呢套142方嘅話咧，佢實際嘅一個使用率咧係達到咗120% 㗎。所以呢邊嘅得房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咧可以見到佢嘅一個層高咧係已經係裝修咗之後咧都有3米嘅呢個層高嘅。咁呢度嘅話咧，呢度小區嘅話咧，呢個質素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睇完咗呢個142方啦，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去帶大家睇下一個細啲啲嘅137方嘅。咁我哋睇完咗呢個142方啦，咁帶大家睇咧呢個細啲啲嘅137方啦。咁呢個137方嘅戶型咧，我哋嘅01戶型咧，亦都係我最中意嘅一個戶型啦。點解咧？呢個戶型咧贈送嘅面積咧係最多嘅，137方做到咗4房2廳3個洗手間，有2個套間咁多。咁呢度木製嘅防火門，智能係一個智能門鎖。你如果選擇裝修嘅話咧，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入翻嚟入戶花園贈送一半。咁呢一邊如果係雙數層嘅話咧，呢度仲有一個陽台，亦都係全贈送嘅。咁你可以睇到佢個 view 一覽無餘，完全咧係冇任何嘅遮擋嘅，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咁呢度嘅話咧，呢一個137方咧，你可以作一個橫廳設計啦，亦可以作為一個豎廳設計。咁你入到嚟呢一邊見到劃起嘅呢一邊空間冇？呢一度咧係全贈送俾你嘅喎。嗱，幾多贈送？咁跟住呢度客廳嘅位置啦，如果你想要橫廳嘅話咧，就咁；如果你想要豎廳南北對流嘅話咧，呢度都可以做一間房間嘅。咁先嚟帶大家睇廚房嘅一個佈局啦。咁廚房咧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咁呢啲咧亦都唔多講啦。如果你選擇裝修嘅話咧，全部都係有嘅。雙開門嘅冰箱預留位啦。咁呢邊對翻出嚟咧係飯廳嘅位置。咁對過咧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嗱，呢邊陽台咧係睇到咧完全冇任何嘅遮擋，個 view 咧非常之唔錯嘅。咁跟住對翻過嚟咧，客廳就同大家講咗啦。嗱，呢度客廳，咁如果你中意豎廳嘅話咧，南北對流豎廳設計。咁如果中意橫廳嘅話咧，就咁，好似我哋示範單位一樣咁。咁對出嚟咧，我哋6米嘅一個大陽台啦，景觀大陽台啦。咁呢度
咧係佢個採光同埋通風咧，你可以見到非常之唔錯。咁呢一度睇落去咧，係直接咧係睇到小區嘅遠景嘅。景觀方面咧就唔多講啦，非常之靚仔啊！咁呢一邊咧連通嘅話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次臥啦。咁如果你想要大啲嘅話咧，可以推返出去做返一個風窗。咁呢個房間咧真係超大啦！咁呢度咧，我哋帶大家嚟睇下佢房間同埋洗手間佈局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其中嘅一個洗手間啦。你會見到佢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呢一個137方咧係雙套房嘅設計嘅。咁呢一邊咧又有其中嘅一個客房啦。咁睇完咗另外兩個房間啦，咁我哋睇剩低嘅兩個套房。咁先睇咧係我哋右手嘅呢一邊嘅，咁右手呢一邊咧就係南向嘅，睇翻小區遠景嘅。咁你見到呢個空間咧闊唔闊落咯？空間方面咧非常之闊落嘅。咁呢一邊咧係佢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咁跟住我哋鏡頭咧對翻過嚟咧係北向嘅呢一邊西北位嘅財位嘅呢個主人房套間啦。佢呢個137方咧係雙套間嘅，咁呢度咧又係其中嘅一個套間啦。咁呢個房間咧就比我哋頭先睇嘅嗰個咧係稍微咧係細咗啲啲嘅。咁呢邊嘅景觀咧又完全都唔同嘅。咁呢一個137方嘅話咧，佢嘅一個使用率咧係達到咗130% 嘅。佢嘅贈送面積咧係高達咗有40個方咁多嘅喎。咁如果大家咧小朋友多嘅話咧，想要改善嘅，我一定要有想要多一個洗手間嘅，想要2個套房嘅話咧，建議大家選擇翻我哋嘅呢個137方。咁呢度嘅一個大概均價咧，亦都係毛坯9500，裝修嘅話咧12000到13000，樓層咧目前咧仲係有得揀嘅。我哋而家呢棟6棟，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 ，WhatsApp 私問啦。而家咧我哋咧就帶大家睇咧係我哋呢個116方嘅示範單位啦。咁呢一邊嘅話咧116方竟然可以做到4+1啊！咁佢呢邊嘅贈送咧，可想而知有幾多。嗱，呢一邊入戶，佢嘅一半嘅面積嘅贈送一半。咁呢一邊咧，我哋如果係雙數層嘅話咧，仲有呢一個空間都係贈送俾大家嘅。咁跟住入翻嚟116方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你見到非常之開揚，佢個通風同埋採光效果咧真係認真唔錯啊！跟住呢一邊咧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呢度我哋大裝修交付嘅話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咁到時嘅話咧，你都可以喺呢度加翻一個推拉門嘅。呢邊嘅話咧，櫥櫃啊、灶台啊、抽油煙機啊、消毒碗櫃啊，呢啲通通亦都係有嘅。如果係大精裝交付嘅呢個，如果你選擇大裝修嘅話，咁呢邊咧係佢南向嘅一個生活陽台啦。嗱，我企喺呢度嘅話咧，啲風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好大。咁呢一邊咧係佢嘅一個飯廳位置啦。咁跟住對過咧係我哋對流嘅一個陽台，其中一個主陽台啦。咁呢邊嘅話咧，你可以見到陽台咧亦都唔細嘅喎，非常之大啊！咁佢呢個116方咧，佢係實質上咧，佢係可以做到5房嘅116方5房，你可想而知佢一個得房率咧有幾高啦。咁跟住咧，我哋個鏡頭咧帶大家去睇下房間同埋洗手間嘅佈局啦。咁先嚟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哇！你睇到你呢個洗手間夠晒大啦吧？呢邊乾濕分離嘅，你喺呢度嘅話咧，整咗一個浴缸，完全都冇問題。咁呢一邊嘅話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啦。嗱，咁呢度咧，你可以作為長者房啊、兒童房啊、客房啊，都係得噶。咁跟住對翻過嚟呢邊，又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簡單嚟睇下，我哋房間嗰個佈局亦都係非常之方正嘅。咁呢邊嘅房間，咁呢度呢度一睇咧就係有3間房啦。咁跟住對翻入嚟咧，係我哋主人房嘅套間。嗱，呢度一個
衣帽間嘅預留位，你可以做喺呢度做翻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啦。咁跟住呢邊咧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大家可以見到個視頻咧，睇到嘅一個精裝嘅一個質素咧係非常之高嘅交流嘅一個質素。咁呢邊咧係主人房嘅一個休息區位置啦。咁呢度嘅話咧係屬於一個改善嘅產品啦。116方可以做到5個房間，可以做5個房間咁多啊。佢嘅一個得房率咧係達到咗130%打上嘅。咁佢呢個116方嘅話咧，你加埋佢個佔用面積咧係高達咗35個方嘅。咁而家嘅話咧，佢呢一度大概一個均價嘅話咧，毛坯係9500，如果係大裝修嘅話咧，就12000到13000啦。咁你可以見到佢嘅一個交樓嘅一個質素非常之唔錯啊！呢個榮富明珠1號咧係擁有咗呢一片片區火炬片區咧，唯一一個1.8萬嘅一個3層台地園林嘅。咁呢度嘅一個綠化率咧係高達咗38%嘅。咁你可以見到佢種植咗好多珍稀嘅一個樹種嘅羅漢松啦，同埋呢個鳳凰木嘅。咁佢園林景觀咧做得非常之唔錯，帶有2個泳池嘅。有2個泳池啦，有埋呢個羽毛球場啦，有埋呢個跑道嘅。咁如果大家咧想要改善嘅話咧，揾一個比較靚嘅高大上嘅產品嘅話咧，咁大家可以選擇翻我哋嘅呢個明珠1號啦。咁呢度嘅話咧，大概一個均價咧毛坯9500，大裝修嘅話咧就12000到13000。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嘅話咧 ，WhatsApp 私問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